喂，大家好，歡迎又翻嚟賤男信箱，我哋好撚趕住時間就六合彩啊！原來仲有大半個鐘先至截六合彩啊！快，好嗱！咁呢位朋友呢，佢就話佢正常樣啦，就係呢個賤男同埋爆粗嘅長期聽眾。好多謝咁出咗嚟做嘢年幾噶啦，窮忙冇女同事，中學生嘅時候呢，同班女同學全部都俾啲男仔執到頭啖湯，真係想屌佢都費事啊！嚇，執頭啖湯又唔屌得，咁好大鑊。咁跟住咧，做咗幾年嘢屎忽痕，就想試下拍拖或者上去啦，冇咩女人緣，想請教咩步驟同埋途徑去成事。咁呢，仲有想問下阿基有啲咩好嘅交友 Apps 介紹。咁另外我想問下阿基有冇食嗰啲宅女，想知道點樣識嗰啲咩宅女病嬌咁樣喎。咁就病嬌即係嗰啲好欲拒還迎啦，你當嬌呢個字係寫咗塊面度都屌到未？係啦。就係咁啦，咁佢之後嗰啲都係啲讚美嘅説話嚟嘅啫，都係話好想即係覺得係啊嗰啲啦，諸如此類咁樣啦，係。好交友 Apps 屌來咗嗰啲㗎啦，香港我唔緊要，我會再講嘅，例如乜嘢 I around 啊 ，I around 係啊，即係遇見就冇記錯啊，叫做例如話如果多港女嘅咪 Scout 啊，微信默默都半死啦，其實都。咁默默都半死噶啦，仲有有個叫 Meet Me 嘅，好似唔知 Meet 乜嘢嘅，嗰個就係賓妹多嘅都唔啱噶啦，係咯，遇見都仲有嘅，即係你溝女 Apps 咪呢啲咯。喂，反而我覺得你就可以試下 Speed Dating 啦。雖然我未試過，但係成日都有啲好多人 Speed Dating 食女。喂，屌嗰啲都 OK 啊，係咪先？即刻見即刻食，唔撚使煩啊！咁樣就你問我有冇食過宅女，我食好多啦，我食得最多就係宅女啊，啲冇朋友。我同你講，啲宅女啊冇乜朋友，冇乜自信嗰啲女係最容易食噶，第一位。即係成日覺得啊，梗係方淫啊，淫嗰啲女啊先易食啊，錯晒啦！出嚟同人玩淫嗰啲，屌你見慣仔見慣好嘢，咁容易揀你，望夠啦，淫都唔會淫你啦，所以唔使諗呢啲啊！啲男通常啲男有啲女仔咧好男仔頭嘅，好同男仔玩得好埋嘅，好 friend 嘅耶嗰啲，你啊永遠食唔撚到收兵嘅啫，都同你講，永遠食唔撚到噶。啲唔聲好撚文靜嗰啲先最容易食啊！你覺得佢唔同佢講嘢啫，你咪冤撚住佢咯，成日同佢講嘢，成日嗰啲人好撚悶嘅，冇人約嘅，成日冤住佢食飯啊，冤佢習慣有你喺度啦，突然間唔揾佢就好撚唔知點撚算噶啦，即係你突然間插入佢嘅生活入邊掹翻走，佢就習慣咗俾你插噶啦，咁咪真係 physical 嚟插落去咯。所以我就點樣識啲宅女啊？我嗰年代。嗱，都係嗰句啦，我最唔叻就係搭訕嘅，我樣衰啊嘛！我成日都話我以前識女都上網嘅咋，嗰時興 Friendster 啊、MSN 啊、ICQ 啊，咁啊，哇，魚網識殺，咁樣就不斷問佢哋，即係根據佢哋嘅唔同嘅 profile 答佢哋唔同嘅嘢，傾兩句就講電話我都好叻嘅，曾幾何時而家就鳩噶啦，即係。喺電話度已經 feel 到條女中唔中意你啦，講起古靈精怪嘢啊，你要整把聲好撚冧啊！你首先你講嘢你要學下，即係你夜晚講電話你要把聲磁性啲啊，學下點壓低把聲啊，講嘢慢啲啊，講啲特別啲嘅嘢啊，咁樣能夠吸引到佢注意就。即係你能夠透過電話都知道出嚟食唔食到啦，基本上反而冇講個電話出嚟咧，就唔係話即刻食到咁容易嘅。喂，呢啲宅女好撚悶嘅啫，我哋同你講，你陪佢多啲，帶佢多啲唔同嘅地方，就有得食噶啦。所以廿零歲正常樣話1.8米，係啊，台樣高。不過我成日覺得高係冇用嘅，我覺得靚仔唔好講有冇錢，即係講外貌，我覺得靚仔先有用啊。即係我心目中，屌我自己1.8米，話高唔高話唔係啦。我從來唔覺得呢個係一個溝女嘅優勢嚟嘅，反而靚仔啊，即係最大優勢。無論你幾矮也好，咩身形也好，你靚仔就總人中意，總人中埋嚟嘅。我從來未試過有條女點話啊，我高大，我覺得有型，我咁中意我冇，全撚部都係即係咯，即係你靚仔好啲，所以我覺得高大係 fucking shit， 靚仔先有用。好 next 有個朋友就問如何安全地照完桑，因為好多時又怕遇到啲煩女咬住自己唔放，所以唔敢食。喂，其實我反而倒翻轉個問題，我想同翻呢位聽眾講，你食咗先驚啦，好唔好啊？唔係，可能佢照完佢話唔敢食，佢因為驚人哋咬住佢唔放，所以唔敢食。我都係嗰句，你食咗你先驚啦，即係你嗰種感覺就好似，哇！屌你老味，我好驚我食得太多嘢肥啊，所以就乜都唔食。唔係咁佢啊，可能佢有啲唔好嘅待遇，或者佢之前有啲 friend 有啲癲女，所以唔話咯。
唔好揾啲癲個女咯。咁安全資源鬆，屌都話啦，正如頭先講，有咗宅女嗰啲冇乜朋友，又唔會出嚟揾人，又呢樣嗰樣，啲食撚咗冇人知啦。同你講，你嗱，首先你唔好揾啲喺自己朋友圈子、生活圈子嗰啲揾遠少少嘅，參加多啲公益活動啊，做下義工啊，做下古靈精怪嘢啊，識多啲唔同嘅人。咁咪嗰啲人，即係佢點知你啫？佢又唔知你生活圈子，又唔知呢啲乜嘢。佢要 add Facebook 嘅嘛？屌你 Facebook account 得一個咁撲街，正常得3-4個 account 啦，係咪啊？養定，即係你整定幾個 account，求撚其狗 add 人。買張鬼卡有幾錢？咁咪咧有幾難啫？點會錢到你錢你唔到啊？睇你有冇心做嘅啫。都係嗰個食咗先講啦，整定幾個假 Facebook，專係 at 女嘅，即係專係攞嚟食女嘅，即係你點邊度揾 friend at 啊咁樣？呢個世界香港咁撚多二手咁 po 曬香港二手乜？香港二手賣 at 撚曬嗰啲入邊好撚多人噶嘛，擺 at 咁你個 profile 好似好正經咁樣咯，搞掂。好，下個問題，其實呢個問題我都有少少幻想成分嘅。咁呢個朋友咧就過咗去美國讀書半年噶啦，咁咧佢就哇美國多女食，因為覺得美國好悶，咁咧佢美國悶，跟住你聽，可能佢住嗰啲攤仔咧。係唔好意思啊。咁跟住佢又話咧，佢咧就希望過幾年之後咧就翻香港，好想咧就見翻幾年前嘅朋友，咁咧亦都想揾翻佢以前中意過嘅女仔。咁想問阿基，如果想揾翻佢，應該點樣開始同佢熟絡啲，同打開話題喎？因為成日都冇講嘢，2年冇見過。真係唔係話我講粗口啊！唉，我都唔係中意講粗口嘅人啊。但係問題係你喺美國啊，我可能你冇揸車啊，或者你住鎮仔好撚鳩悶啦。但係問題我覺得鎮仔都有女㗎。美國啲女係易食好多㗎，我覺得。我唔知啊，我去美國，我覺得啲女易食好多，即係佢哋開放好多嗰啲嘢。屌你咩嘅食嗰邊啲女啦，白妹身材好樣又靚，炒妹乜撚嘢都有，黑妹先係最終極嘅嘢。你食呢啲咪得咯？嗱咁當啦，我係唔撚中意食外國，係要中意翻中國人嘅。美國都撚多啫，咁點解一定要揾香港嗰啲啫？即係你可能你年紀唔使20歲都好大啦咁樣。嗱咁講啦，冇好好嘅，我唔應該 ban 你嘅。你問得我都應該答你嘅。你問我點樣能夠點樣開始打開話題，話晒成年冇見嘅嘢，2年冇見。首先呢2年內呢，可能佢換咗10條仔。咁咧就俾人有2條仔搞大咗個肚，跟住就撩子宮撩爛咗，咁樣就落咗個仔咁樣。你可以同佢講下呢啲咁嘅嘢，落仔痛唔痛啊？落仔嗰刻佢冇摸下，有冇摸下你個肚啊？咁樣咁如果佢冇呢啲咁嘅經驗嘅，咁你咪例如話講下你翻嚟香港會做乜嘢啊？咁樣你讀書啊？咁樣即係你講下前途啊，同佢講下你嘅前途係點啊？我翻嚟咧我做乜噶啦？老豆咧有樓俾我收租，不過咧我又唔係咁中意收租，你知收租好悶噶嘛？個 uncle 係要叫我 I-bank， 我 I-bank 你知好辛苦啦，放工11點，我唔知點算咁樣。你講下呢啲嘢，等佢同你講下，即係佢覺得你一個好有前途、好有將來嘅人，咁咪同你傾偈咯。即係你講下呢啲嘢，食咗佢先至再算咯。即係所以就你 update 下先啦。可能佢而家俾人中出緊啦。即係我就會咁樣嚟同佢熟絡翻咯，講下自己前途，講下自己將來，大家分享下將來好啲咯。好 next 呢位朋友咧，佢就係去咗某個機構做某個行業啦，唔講得太清楚啦。咁啊，第一見到個書記就覺得好撚正啦。咁咧唔算靚就唔算醜，但係講嘢好細細聲，好溫柔，一似佢個 X。咁所以就想食斜洞溝識佢。咁但係佢哋又唔係同房。咁最重要就係因為佢哋2個都係 part time，一個就翻135，一個翻246。咁但係呢條友勁啊！佢咧就扮偶遇買咗2罐檸檬茶，唔知喺邊度。哇！陽光檸檬茶係啊，喺佢之後咧咁啱嘅。係啊，報佢咁報完之後就話買多咗包，咁就請佢飲啦。咁之後仲抄佢牌添，成功 WhatsApp 好開心啦。呢啲咪高手咯！屌你俾試下俾2包檸檬茶啲女，啲女同我講唔撚使啦，我唔飲檸檬茶，咁啊行撚開啦！屌你仲偶遇，仲俾你抄牌抄老母啦！啲叻仔呢啲，跟住就傾偈啦。咁都講咗好多嘢嘅。咁例如就問佢點啊？諸如此類啊咁樣，但係咧就當佢想確定佢有冇男朋友嘅時候咧，佢就話做2份工冇時間拍拖。咁佢就問佢係咪做兩份工冇時間拍拖，跟住佢又話冇興趣拍拖。之後 WhatsApp 咧就開始 hea 佢啦，就講埋啲咩咁樣。佢想問阿基係咪太主動嚇親佢，有冇方法補救？咁另外頭佢話咧，佢話一個男人去到一間幼稚園咧，真係會癲撚咗，唔係食靚妹嘅，而係因為入邊嗰啲老師咧真係好撚正，又唔俾化妝，但係好純情咁。同埋咧，因為佢哋咧好多時候因為對住僆仔啊嘛，咁就唔係好理自己走唔走光嘅。你入到去就好似一隻禽獸入咗去一個綿羊群咁樣，咁撚正係。anyways 係咁樣。後生真係好啊屌！我答翻佢問題先，阿基咁點先？咁咩問題啊？我腦就諗到成個幼稚園啲老師踎喺度熱辣辣走光，
佢問咩問題啊？唔好意思。佢話佢識咗嗰個女仔之後嗰條女咧， hea 答佢咯就 hea 答佢啦，唔知係咪因為太進取、太主動？哦，冇關係嘅。如果條女對你冇興趣嘅話，唔係，如果條女對你有興趣嘅話，根本就冇分別嘅。即係咁，如果佢咁答你，即係對你冇興趣啦。咁你會太主動，冇理佢咯。唔好理佢咯。咁你照佢仲未做完噶嘛？7月尾，即係而家都仲做緊噶嘛？應該咁可能你而家同佢傾咗定偈咧，咁樣了解下嗱，你了解咗佢想讀乜嘢定係做啲乜嘢，咁咪話喂，我有個朋友都係做呢啲嘢嘅喎，佢有啲資料喎，咁你上網抄下資料，屌你咪喂出嚟傾下咁樣，同佢食飯傾下嗰啲嘢咯。咁咪了解下喂，其實你中意咩人㗎？我唔想拍拖，而家冇時間咁樣。時間支出嚟嘅啫，點會唔想拍啫？你遇唔到你中意嘅啫，係咪先？即係呢啲唔係藉口嚟，咁你冇人你遇唔上你中意嘅人係咪先？中意咩人啊？咁樣我啱啱你啊？咁樣打朋友唔講呢啲嘢嘅咁樣。如果係咁避你嘅啫，唔中意你咯，做乜都冇用噶啦，算啦。你有冇你而家喺天堂入邊啊？你咁撚多選擇。做人唔好咁痛苦，如果冇乜經驗話咧，揀啲容易食嘅先，食咗先講，食咗咧有經驗啦，先再選擇自己中意嗰啲，我會咁咯。Next， 喂阿基，嗱呢條問題咧，你咪見到個 Part 1、Part 2嘅？Part 1唔使睇嘅，點解咧？我簡單啲講就係話，總之佢有個唔生性嘅兄弟，就想溝日本妹又唔敢，但係唔重要嘅。溝日本妹啊？exchange 嚟好似係，唔重要，點解咧？因為 Part 2咧已經變咗感謝信啦，因為佢上次講個朋友佢食到女啦，不過唔係食上次嗰個日本妹，今次佢叻啊！佢去韓國旅行就同朋友去酒吧跳舞飲酒啦，有個長髮五官標誌嘅馬來西亞女仔主動同佢哋一齊玩，收錢嘅。之後去咗食飯，咁佢朋友要面就主動埋單成千幾蚊港紙㗎。咁之後佢個朋友就話佢叻仔啦，主動問人哋去唔去酒店，人哋答佢不如去我屋企啦。咁食咗啦，咁當然第二朝咧，佢朋友翻酒店冇錢喎，咁嗰個女仔仲主動俾咗幾百蚊佢搭的士添。佢話好多謝阿基哥嘅教導。咁而家咧個個兄弟都有聽基哥嘅，小人黯然人生真理教，少打雜，明仔敬上。好啊，其實就冇乜需要答嘅，總之已經食咗啦，咁樣就。喂，呢啲咪勇敢咯，不過俾我都會嘅，屌怕咩啫？我知，但係千幾蚊埋單，你會唔會？千幾蚊埋單，我應該唔會咯，因為首先我都唔會有千幾蚊喺身，不過佢碌卡嘅呢啲嘢。不過嗱，調翻轉咁，如果條女都已經俾你喺入邊揸揸炒炒呢樣嗰樣，咁可能都會嘅，即係我都覺得火鮮到，我將會食到嘅。去外地啊，算啦，屌你咪為咗中國人嘅面子咁做翻好嘅中國人。但係其實馬來西亞女仔如果溝通到嘅都可能係華僑嚟嘅啫。咁馬拉妹五官標誌都正嘅。其實馬拉妹幾正嘅喎。馬拉妹 OK 嘅。Yao 都係馬拉妹嚟，我唔係講緊踢波嘅 Yao，我講緊以前嗰兩個明星咧。阿邊個向左條女？唔好亂講人哋名啊！俾人劈過。唔緊要，咁講名啫，又唔係咩，係咪先？我好信奉我哋嘅。我成日睇我老豆啲戲，同你講。OK， 好。我有份俾錢養你㗎，我入場睇戲，我真係真金白銀俾錢㗎，當年。好，下條問題。佢話 Hi， 呢個朋友又有嘢想問基哥啦。咁之前就問過同一個問題㗎啦，問過一個問題㗎啦。咁咧佢就同之前嗰條女分咗手半年左右啦。咁咧佢想識其他女嘞噃。咁咧佢就用啲交友 app 就識咗條女，大概1年到啦，咁就已經出咗3次街啦。咁頭嗰兩次都係食下飯、吹下水咁啦。第3次呢，就約佢食飯、落 pub 飲酒，咁過程好自然。之後就一齊行去車站嘅時候，就諗起阿基哥講唔好撚等，咁就用咗少少方法就拖佢隻手啦。咁而家都叫得咗咪啊？但佢呢就有講過話，唔知點解好似對佢冇乜信心感咁，因為呢，我個樣唔似係得咁少女，又話擔心同咗呢位朋友喺一齊之後就會食其他女之類喎。咁有咩辦法消除佢嘅疑慮呢？阿基，咁食咗未呢？即係其實個重點，我當係食咗啦。咁食咗啊，食咗唔使理佢，唔使消除啲疑慮，就係由佢一直抱住呢個疑慮，佢先會緊張，佢緊張先會對你好，先會 care 你，先會在乎你。如果你釋除咗個疑慮，佢就已經唔會緊張。你覺得呢條仔唔會飛錯我手指罅噶啦，屌乜都唔會做噶啦，開始覺得冇挑戰性啦。千祈唔好令佢消除呢個疑慮，你要令佢好似好迷茫咁，成日都好似有啲嘢又唔有啲嘢。佢當佢懷疑你，即係你可以淨製咗氹俾佢踩添。即係當佢懷疑你同人哋出去啊，懷疑你 message 啊咁樣，佢 check 你啊，即係你又唔俾佢 check 啊，到佢好懷疑啦，就俾佢睇嗱呢個邊個朋友叫我幫佢做乜啫嘛？你咁諗人嘅咩？帶翻佢，即係等佢，你明白呢？一個男人最吸引係乜嘢？就係佢捉摸唔到啊，佢控制唔到你，先係你最吸引嘅地方啊！同你講，所以你千祈唔好消除疑慮，唔撚使消除，你可以擴大添啊！你越擴大佢越緊你，佢越為你做更加多嘢。
我會咁講咯。其實講到尾都係一個邊個緊張大家就輸，邊個俾大家對方緊張就輸嘅遊戲啫。係啊，咁你又當然唔好玩到咁大，唔好俾佢捉到真係咁樣。即係講真，你一日你真係冇做過啲乜嘢，佢真係捉你唔到。就算你做過啲乜嘢，你都講得通嘅。呢個世界冇嘢講唔通嘅。喂阿基，因為呢，淨係講15分鐘，仲有兩樣嘢想講一講。好，喂，其實我最近發現咗，不過其實都係你同我講嘅。係原來我哋有來自遠方嘅朋友有聽我哋節目嘅，同佢哋 say 聲 hi 先。啊，係啊，其實原來我喺加拿大有好多聽眾 fans 嘅。係，不過我想講聽眾，我知道幾個啫應該。係啊，咁我諗到好多嘅，但係應該都以你認知佢哋有冇溝到女嘅？有啲有咯，其實有一個有，但係嗰個係喺我有個節目之前就溝到咯。係咯，嗱，我肯定你而家聽過我講嘢嘅，你肯定知道我講邊個嘅。我喺加拿大嗰陣時候，我同佢講，佢仲話而家真係好耐，我聽 live 啊，面對面 live，我同佢講溝女，你應該咁樣，咁樣，我應該。佢又唔係唔得啊！其實佢都屌有型啊，高大又高身厚職又醒目靚仔，即場溝鬼妹俾我睇，佢仲喺度即場撩條鬼妹傾偈講嘢，哇幾撚掂啊！點會食唔到女啊，大佬你？喂，我好似你英文咁好，我好似你咁撚醒，食撚咗幾多鬼妹啦？幾撚醒啊佢即係我問個鬼妹，喂，呢度附近有邊啲呢啲名菜食啊咁樣，嗱即係指住我，你睇佢啱嚟嘅乜都唔識噶，但係我又成日怪翻工忙，我又唔知道啊，喂，不如你教下我哋啊，邊度嘢食咁樣，哇幾撚順暢，條鬼妹即刻答佢呢樣嗰樣呢樣嗰樣，掂啊，點會溝唔到你？梗係你眼角高啦，同你講食咗先講啦，一個人獨一個人自己一個人好撚悶噶，同你講你天氣凍，揾人幫你暖噶，雖然有暖氣咁樣，你揾人幫你暖噶，所以我覺得。唉，多謝晒大家啦。喂，阿基，咁仲有啲時間，咁我想揾個長啲嘅 topic 嚟講一講。好，咁撚嘢黯然人生真理教呢？其實呢，佢係一班好有心、好有意義嘅後生仔組織埋一齊嘅活動嚟嘅。係咪某本書走出嚟嘅呢個名？我想問。絕對唔係我自己作嘅。哦，咁因為嗰陣時我讀書嗰時候呢，就興奧姆真理教啊嘛。即係嗰個迷張房好偶像嚟嘅，同你講一個盲嘅一個跛，唔係跛，好似唔係盲，好似唔係跛，淨係盲嗰啲就，即係嗰陣時唔知沙林毒氣之後捉佢嘅答辯就話，試問一個盲嘅，唔知一個跛一個盲嘅，點可以做到咁多嘢咧？佢幾撚多女，4、5個老婆全部正嘅，個個要食處女嘅，係啦，啲人要買嗰啲毛，買嗰啲沖涼水嘅，呢啲咪人咯。咁我先興奧姆真理教咁啊，嗰陣時好撚慘嘅。咁咧，我同幾個溝唔到女嘅，同3、4個溝唔到女嘅朋友，咁大家就成日分享溝唔到女嘅經驗啊，點解溝唔到女啊？啲女點樣玩我哋啊？好撚慘啊！咁我哋應該點溝啊？咁樣最後都係溝唔撚到啊！咁大家成日 group 埋一齊傾啦，咁咪自然會有，即係大家又諗啊，咁唔得喎，有諗個名我哋叫，咁咪叫黯然人生真理教，我哋有教歌啊！黯然人生其實黯然呢個字好明顯就係黯然銷魂獎嗰個嚟㗎啦。我當然啦，我好中意你個字啊！咁人點解要人生呢？因為人生係黯然噶嘛，咁咪黯然人生真理教咯。我哋有首會歌噶，其實當年我係會長嚟嘅，我有2個副會長同埋長老嘅。咁我啲副會長而家點呢？就其中一個副會長就喺大陸做咗山寨王，好撚快樂，做咗山寨王咯，即係無限多女揸靚車，不斷有好多女中埋俾佢上，咁主要係咪有錢嘅？咁除咗有錢之後，佢都已經細個俾人玩太多啦，咁佢都 master 到一種 skills 咯。即係一個有錢再加 skills 嘅，咪食好撚多女。因為我就未見過佢，我知你講邊個嘅。係啊，係咪都係因為有錢嘅？我理解就係。咁呢啲唔好理啦，總之就好撚快樂啦。咁係，我哋都識。英雄莫問出處係咪？有錢一定食到女嘅咩？我哋都識好多有錢。大撚把人有錢啦！我哋呢度食唔食到女啊？咁食到，即係唔係嗰啲咯，即係唔係食好多，即係都食到，就唔係食好多咯。有錢人大撚把，我哋個台啊，大撚把有錢人啊！都食到女，不過唔係話食好多，佢哋專一情深啫。Anyway， 唔好討論呢樣嘢。我哋有個會歌嘅，個會歌係乜嘢咧？就係台正宵嘅嗰首歌叫做。邊個係台正宵啊？仆街歌星嚟噶，唱嗰首乜嘢？99朵玫瑰嗰個啊！撚嘢啊！屌你有冇你指 YouTube 打台正宵咩？99朵玫瑰唔知即係90年代啲歌手嚟嘅啦。哦、台正宵佢有首歌咧，叫做怎樣。屌，我諗下先，哇死啦！我都好耐冇諗，怎樣你才喜歡我？唔係死啦，怎樣你才喜歡我？好似係咪阿牛嗰啲 friend 嚟噶？即係嗰個咩對面的女孩看過來嗰種咧？係好耐台正宵90年代噶啦，
係啊。係啊，喂，咁但係因為其實咧我就係啦，講翻首歌先，屌你係啊打斷咗我，叫怎樣你才喜歡我咁上下啦。大家網友去 search，即係男人聽歌從來唔聽歌詞嘅，我都唔撚聽歌詞。有一日我 friend 同我講，又好撚過癮嘅，佢咧就揸個 van 咁成日車我哋周圍去玩嘅。咁咧佢 van 咧錄撚晒全部慘歌，溝唔撚到女嘅慘歌，錄撚晒喺個 cassette 帶入邊。即係嗰陣時仲未撚有 burn CD 嘅，即係好似咩陳小春嗰啲失戀王嗰啲係嘛？類似啦。嗰陣時未有失戀王，嗰陣時嚟話咁上下啦，嗰啲即係你溝唔撚到你係慘歌啦。咁啊，日日聽你咪慘歌。我最記得會歌就係怎樣你才喜歡我。佢第一句歌詞係乜嘢咧？是我被拒絕慣了，是我自討沒趣，但繼續那樣愛你，沒有減退。大家唔該上網揾翻個歌詞，或者你我揾翻個歌詞。首歌詞好撚慘，嗰啲仔不斷溝女，不斷俾女侮辱，俾女玩，俾女侮辱，俾女玩，到最後嗰句啊，個歌詞最後一句，無論你點樣拒絕，即係大概啦，無論點拒絕都好啦，只要你肯諗下我咧，我都唔介意俾你再繼續拒絕嘅，一個黐撚線、好撚慘嘅歌詞。係我揾到啦，結尾係咁樣嘅，但有沒有在某次為我亦感動？係啦。有沒有在暗裏為我想過？即使你答我只得一次，都總說這樣試過這樣為我，回頭被你再次拒絕啊！我也覺得乜嘢不枉過啊！係啊，我也滿足不枉過。回頭被你再次拒絕，我也不枉過啊！不枉愛過。嗰幾撚慘在，即係已經灰撚到黑撚到撲街，已經明撚知自己撲街，條女俾人哋插噶啦。唔緊要，你諗下我都得噶啦，只要你諗下我都諗開心，我對你再表白再拒絕都冇所謂。即係細個係灰撚到咁啊，所以呢首會歌係完美。寫歌詞我唔撚知邊個寫歌詞，即係唔係一般人寫呢個歌詞啊，咁撚勁啊！原來佢，我真係唔撚，即係有眼不識泰山啦。下次幫我再見到我真係，哇！屌你點撚咗寫咗啲歌詞出嚟咧，大佬你請槍嚟好冇？你唔係俾人玩到盡，你寫唔撚到呢啲嘢出嚟嘅。所以呢首就係我哋嘅黯然人生真理教嘅會歌。唔係應該係救歌咩？即係又教啲人做嗰啲乜撚嘢做兵啊，諸如此類啊咁樣。唔係咁嗰陣時唔係咁諗噶嘛，嗰陣時係好阿媽啊！哇屌，真係好撚慘，覺得自己首歌形容自己咁撚慘嘅咧。你當然啦，當年嘅會員有啲到而家都係溝唔到撚到咯，幫唔到撚慘，我都覺得好可惜。係咪我上次見到嗰個？佢唔算會員，因為佢唔溝女。OK，唔溝女就唔算會員，即係等於你失業率 unemployment rate， 你唔揾工唔算噶嘛，係咪？係你唔計噶嘛，嗰時候讀書係咁噶嘛，你唔計失業率度嘅，因為佢唔溝女，所以佢唔係會員。我係會員，係一定要溝女，溝唔撚到嘅先係會員。喂，仲有少時間，因為我哋仲有半個鐘買六合彩嘅，不如分享一個你溝女嘅故事啊！就喺黯然人生真理教一段時間，或者你朋友嘅故事都得，有冇印象咧？有求女期高嗰個啦，屌！好啊。話說咁樣就有。我嗱呢個唔係我 friend 嚟嘅，佢就咪真係唔係我係我認嘅，我冇咁鳩無聊。咁咧佢有個中意個女仔，佢就好中意食萬樂珠嘅，萬樂珠珍寶珠係咪萬樂一粒粒嘅，塞入可樂會爆出嚟萬樂珠嗰啲叫萬樂珠。係咁咧佢好中意紫色味嘅 ，OK， 好中意食紫色味嘅。OK，咁好啦，原來咧喺加拿大咧係冇一筒紫色味賣嘅。即係你要咧係要混色嘅，冇純色味買嘅。咁咧佢就好撚中意喎。咁咧佢就買咗好撚多好撚即係好撚大包幾廿包嗰啲雜色。咁就挑啲紫色出嚟。咁啊入咗個罌度，俾條女咁樣，佢都開心啊咁樣，即係送俾佢做禮物。條女好開心，哎呀好開心啊咁樣好快樂，好開心。咁就條女真係開心啦，真係中意啦咁樣。咁樣跟住就冇乜嘢啦，我未溝到嘅，即係冇話表白，即係送咩生日物之類啦咁樣。咁到第二日上堂啦，咁啊見到隔離有同學喺度撚屌啦，即係大個香港人個圈子好細啫，又撚屌係咁喺度食個紫色萬樂珠喎。佢直嚟食嗰個紫色喎，屌佢奇撚怪！咦？加拿大又好似冇得賣紫色嘅喎，喂咩唔撚知喎？屌條女俾我食，佢唔撚食佢俾我，就係咁咯。我想問嗰個男仔即係食萬樂珠嗰個係咪同條女有路，定係純粹嗰條女覺得你戇撚鳩？唔係溝曖昧咯，但係就冇一齊嘅應該。唔係我講緊即係食萬樂珠嗰條仔喎。係啊，同嗰條女曖昧咯，即係我諗係條女冧佢咁樣咯，可能又係俾啲佢，咁佢又唔撚咁樣，係咯，我唔知喎，邊個俾我食嘅，佢又唔知佢成啱嗰啲。當事人點啊？
咪咁咯，係咪繼續係咪敷引晒？咪繼續做人咯，唔係點啫？冇嘢噶，細個唔會跳樓，唔會咩噶，咪記住呢種仇恨咯，記住呢種仇恨就係去玩翻咁多女咯，係咯。我又記得有一次有個女仔，咁咧佢就砌 puzzle，OK，砌 puzzle 咁樣就死啦，唉，好大幅噶，哇，唔知千幾千嗰啲砌嘅，咁咧就砌下咧，唉。唔見咗一個喎，屌完成唔到佢中間，有得去補領啊嘛。十幾年前啊，大佬。OK，而家我諗有10幾年前唔撚知有冇啦，我知就咁啊，好唔開心喎，咁點咧？咁我就去，即係我知道呢件事啦。去佢屋企，啲 puzzle 病喺度，我都唔係中意砌嘅，唔見咗塊啊咁樣。跟住我望一望，我話唔見咗塊喎，真係唔見咗塊喎咁樣。咁我就走去puzzle 鋪揾佢，好撚難呢。其實你話 puzzle 屌你媽好撚難揾嘅，仆街！即係唔撚係 Toys R Us 有賣嘅，唔撚知邊度買嘅，我揾到好撚多鳩地方，最後俾我揾撚到呢一個，因為嗰年代仲未上網嘅，係啊，即係唔撚會上網撳知邊度冇嘅，你真係逐個去嘅，揾撚到啦，我就揾翻個塊出嚟。唉，我去佢屋企，我望我好係扮到好不經意嘅，即係又唔使俾佢知喎，又唔使俾佢知喎，好似行下咁樣傾下，放個屁咁樣行埋去望下 puzzle，認撚住邊個位。即係我贊影嗰年代對唔住手機係冇得影相嘅，認撚住邊個位即刻翻去喺嗰幅圖，唔係喺幅圖度，即係你封面 puzzle 封面幅圈住喺邊個位，應該係你呢位嗰塊啦。咁仆街咁就諗住揾啦，唉，對唔住，係冇撚柒可能揾到㗎你，即係你唔諗住，除非你砌出嚟啊。係啊，你唔撚砌嘅咧，你係砌唔撚到嘅原來。咁結果咧？結果我唔係一個砌 puzzle 嘅人。咁但係結果都會砌咯，我人生砌咗一次 puzzle 就砌呢個1900唔知1900唔知1700咁上下咁上下啦，好撚痛苦。我真係屌一放我砌撚到，揾到邊一塊，我揾個盒仔合撚住佢，俾撚咗佢，好撚俾撚咗佢。啊，佢話啊，佢都好震驚嘅，即係佢都好震驚嘅。啊，點解你揾到嘅咁樣？我唔好理點解啦，咁樣冇人講咁鳩嘢啦，係咪先？係啊，係咯，咁樣好啦，多謝，好開心啊，咁樣，咁好啦，咁樣你咪係啦，咁樣即係之類啦，總之，咁最後 end up 咪冇同我一齊咯，因為佢有大條仔，咁我咪砌 puzzle咯，佢咪俾人砌咯，就係咁咯。即係其實我嗰陣時我追佢嗰陣時候就未有男朋友嘅，咁我講真，我砌 puzzle 真係撲街砌撚咗2個禮拜啦，冇1個月嘅。佢知唔知你砌咗先？梗係唔撚知啦。佢覺得你執翻嚟嘅啫。佢已經冇心夠點嚟咯。係，算得識 give a shit。我係嗰陣時我唔係去佢屋企嘅，我係去學校俾佢嘅。咁原來佢已經出邊有條仔咯。後來佢 friend 同我講，啱啱識個條仔喺出邊屌咁樣揸唔知乜撚嘢車啊，揸下寶馬 M3咁上下啦。我一行路佢咪屌老母，sorry 啊，要激動啊要。揸 M3啊，人哋屌老母，我咪砌 puzzle咯，人哋咪砌女咯，就係咁咯。呢啲就係人生嘅故事咯。講完時間，咁呢個故事就教訓大家，以後唔嬲砌 puzzle啦，屌老味，要砌嘅俾錢人砌啦，屌老母，錢解決到就得噶啦，仆街。好，我哋講住買六合彩啦，祝我哋中啦，拜拜。中咗唔碌啦，屌！